各位 RO 嘅朋友，大家好啊！歡迎嚟到 RO 嘅世界。咁呢，上次就揾好辛苦地揾咗隻邪惡玻璃啦。咁啊，而家就可以解到個任務呢，就去翻度做翻個主線任務啊！牧師嘅轉職啊，終於第二轉啦，40 level。咁啊，我冇偷跑過嘅啊。咁啊，而家就基本上日日都開㗎啦，RO 就咁啊，遲下有一隻新嘅遊戲黐卡哇中文版啊。咁就我唔明點解香港咁受歡迎，但係好似冇乜人拍呢隻 game。咁啊，所以我膽粗粗就走去拍咗啦。咁呢，我轉職都係呢邊㗎啦。咁啊，轉晒呢邊呢職之後呢，我就會去霧真嗰邊玩下嘅。咁啊，而家就去揾個大王。可能嗰隻坐騎玻璃過咗期嘅，而家冇坐騎，要慢慢行。同埋呢，我發覺一樣嘢就係話，如果我呢片太過短呢，佢就會去咗蘇嗰邊㗎啦。咁所以我會盡量都拍翻長少少嘅片啊。咁啊，陣間星矢呢，就有50年秋。咁如果夠分換嘅話，係啦。咁啊，講翻呢度 RO 啦。咁啊，我會一路玩嘅，因為我個 friend 都玩緊。大家因為佢公會暫時唔好位啊。係啊，咁啊，所以我做咗流浪女先啊。咁你聽我把聲男啊，咁我用個角色女啊嘛，頂係啦。咁呢，我之前都冇玩得咁遠嘅，之前都好似玩到去入咗個大城之後就冇玩嘅。咁啊，希望呢度，因為 RO 個古仔特別好啲嘅，佢 MMO 手遊嚟計個限，即係佢嗰個。唔使配得咁，即係配自然唔使去到咁誇張啊。咁我有時我要翻工先可以錄到音。如果你見我把聲唔出聲呢，我就基本上呢就喺屋企打緊㗎啦。咁啊喺屋企就唔方便出聲啦。咁費事嘈到屋企人啦，因為我屋企冇房㗎嘛。咁啊〜遲啲睇下有冇可得轉啲好嘅環境咧，咁就可以平時都可以錄到拍咗片啦。咁就而家就繼續去做轉職任務，到個版圖。咁啊嚟到呢個急分啦，魔法學院啊！咁另外我會開翻隻睇下會唔會開翻隻百變小櫻啊！因為多女士睇，咁就玩翻呢啲 game 咯。咁女士向嘅 game 咯。咁啊，百變小櫻我都 OK 嘅。因為之前我都有玩過，咁就。課金咪就唔係好重嘅呢。咁啊隻 game，咁啊你肯乾嘅都搞得掂嘅隻 game 就咁啊，我會發掘多啲呢類型嘅題材嘅 game，其他 YouTuber 唔做，
中意刷流量嘅，我唔係嘅，中意打翻啲自己嘅 game 嘅。咁就你話 PS5 我有冇玩呢？我有玩嘅，但係我 PS5呢，我就唔識點樣去做拍片。暫時都係手機先。等日後轉咗環境就會嘗試下拍 PS5嘅 game 啦。但係呢，我又驚佢中版權，所以好麻煩。咁呢，陣間會留翻少少時間呢，就做星矢。咁做完星矢就禮拜一嘅節目，我就要睇翻個表先。因為我都唔記得，但係重頭戲都係 RO 噶啦。咁搭一隻 game 就係諗緊。咁呢，今個禮拜呢有少少變動。今個禮拜呢，由於我放3、4、5嘅關係，所以3、4、5嘅拍片呢，會將來去翻冇聲嘅。會 game 又會繼續玩嘅，除非屋企冇乜人，我就會可以開聲啦。咁但係個時間就唔係咁夜噶啦，不定時播放。大家留意。係啊，下個禮拜，今個禮拜放3日，咁又翻完3日工又放3日，3、4、5。下個禮拜嚟緊6月就冇乜假期，所以就可以淨係放禮拜2。禮拜3會攝少少節目出嚟啦。6月就6月足球嗰啲嘢講翻喺足球頻道講啦嚇。咁就而家打緊啦，轉職任務要打僵屍呢啲咁嘅類似僵屍色慾嘅魔物傲慢暴怒暴食即係你要捨棄，你要轉職就要捨棄嗰5咁嘅情節即係鋼之煉金術師嗰6隻人造人。我原來download完啦。但係佢又唔識自己喐喎。堅決拒絕。堅決拒絕。因為呢，你好似揀咗去下一邊呢隻 game 會有失敗嘅。堅決拒絕。係啊，佢唔知係咪有啲唔同嘅，所以我就唔敢搏。好，去翻呢個主城鎮啦。繼續去翻個轉職嘅地方。嚟緊 G-Gen 都會繼續玩啦。啱啱去到大師級好辛苦地打，因為我 G-Gen 我唔課金。當他人需要的時候，你會幫助他嗎？成為牧師並不是你的努力的終點。確定。佢問你會唔會尊重佢轉職嘅走廊決定？咁如果咁否會點呢？咁真係唔知。
哦，又係呢個大廳。佢之前嗰隻咧轉職係冇咁多人，冇咁誇張。同埋打動嗰隻 R.O 咧，我都會拍片嘅。咁有可能我放假我就會玩嗰隻。喂，啲衫都唔同啲嘅喎，你轉咗職之後。咁你轉完職跟住去邊咧？你有冇指示？係咪出返去咧？我唔知佢係咪夾硬入其他公會喎，變咗個多雙。我而家先見到有個多乜鬼嘢公會。咁我而家就唔緊要啦，咁咪入住先啦。等我 friend 嗰邊有公會有位我先，我先去返啦。咁應該要出返去嘅，但係好似都冇反應。撳個電力唯有撳個地圖啦。我朋友就話，因為有啲位咧，你冇得自動行嘅，撳個嘢就可以自動行，一定要自己喐。即係手遊 game 有個好處就係要自己行、自己打，即係有自動打、自動行。即係如果有好多 game 咧，要你咁樣行咧，其實係好嘥時間嘅。譬如嗰隻五黑破壞神，如果你PS5版咧，你又要全程自己行，咁手機版又方便好多啦。咁你問我有冇打暗黑破壞神，梗係有啦。不過打咗段時間，跟住冇打啦。我又去邊呢？佢指咗嚟我呢度，跟住去邊呢？找鼠啊，大佬！應該揾呢個啦。人類版嘟，係又俾嘢嚟啦。跟住呢度，即係我唔知佢退會使唔使過 DC 時間。如果要咧，就都要我 friend 嗰邊等嘅。哇，幾好喎！你冇嗰啲叫你擺交嘢10次。哇！要捐10次嘢。
仲有5次，但係佢又好彩冇話一定要捐任邊啲嘢，就係捐呢幾樣嘢就 OK 啦。捐夠10次，好，仲有3次，仲有2次。哦，last，捐完啦喎，咁點呢？哇！又要揾啊，跳皮呢個玻璃。地點爬牆啊？爬牆喺邊度嚟㗎？要前往。哇！真係有得自動走路，真係爭好遠啊！頭先點解啪一聲呢？因為拍死嗰隻蚊。係。喺夏天啊，特別多蚊啊！咁啊，玩幾耐？搭半左右啦，或者睇下會唔會耐少少啊嚇。咁啊，睇下隻惡魔個玻璃喺邊先，就感嘆號會唔會喺嗰度咧？啊，唔係喎，委任版嚟嘅喎。啊，幾多委任嘅未做？喺邊呢？揾下佢先。係啊，佢呢啲惡魔揾玻璃，佢又冇得有提示俾你。就係話俾你聽，佢喺邊個區域，又冇提示。喺邊啊？你衰嘢！唯有周圍去揾下佢啦。暫時我冇乜見到啲主動怪，咁咪好啲。會唔會我記得就高 level 怪就係主動怪嚟嘅，佢會追住你嘅。我打落去邊呢？我打落去有水地下有僵屍打你，會追住你嚟打。如果唔係呢，就咁留返聽日呢，我先再去咗個新地方。不過唔知夠唔夠 level 打喎。我唔係嚟打交嘅呗，我嚟揾玻璃嘅喎。我啲貓冇咗啊！唔怪之得我一個人啦，啲喵冇咗。
咁啊，通常咧你瓜咗咧，就會嚟返呢度噶啦。好，由於又要揾隻玻璃，咁啊，所以暫時呢個節目就係咁先。咁啊，明天繼續。Hello，等我睇下攻略，隻惡魔玻璃又匿埋咗一邊。咁日常任務其實都可以玩嘅，因為都好多嘢打。因為呢啲日常任務都未打，乜收集乜啊？白夜戀人啊呢啲，咁咧暫時係咁先啦。咁日後禮拜聽日應該就同樣時間就會錄播呢個 RO 啊。咁啊，放假嘅時間盡量拍片，咁拍唔到嘅就冇辦法。咁啊，要等我放完假返嚟先。咁我就會補返啲片俾你哋嘅。係啦，咁啊，好，陣間休息半個鐘，星矢見都係抽拍，都會拍返長少少嘅，因為佢 YouTube 咧，佢如果太過短咧，佢就當你係短片咧，就擺落去嗰個位度嘅。咁所以日後啲足球片咧，我都會揾多啲主題先再拍，或者一個禮拜一集咁樣拍咯。咁抽翻少少時間出嚟打機，咁就唔使成下下啲片會擺咗喺show 嗰邊就拍，因為我 YouTube 都建議我做多啲個 show 嘅片嘅，咁但係暫時唔使住咯。咁大家都可以 follow 過我嘅 IG 啦。咁LUNG00啦。咁另外有一個黑色嘅社交軟件，咁我唔係好識讀個名。我都有公開我嘅 YouTube channel 喺度嘅。係啦，咁就麻煩大家都睇到呢度啦。麻煩大家 CLS 訂閱、like、分享，好麻煩晒大家，多謝晒。咁轉頭半個鐘頭後，星矢見。